單價8000幾蚊就可以買得一間全新嘅4房單位啦。今日我哋分享嘅就係魚龍山星耀一期130方嘅，咁呢個4房咧都係冇住過嘅。呢邊可以望到呢一個陽台個景觀，遠處都係可以望到我哋一個山景嘅。加埋呢一間咧係電梯26樓哦。高樓層嘅一個位置，而且咧都係朝翻西南朝向嘅。咁好似呢個裝修嘅一個4房咧係非常之小房嘅哦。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入戶門個位置，入戶花園都係已經拆咗噶啦。咁再過嚟咧，哇！呢個廚房真係超大啊！佢係利用咗我哋嘅一個生活陽台咧擴建出嚟啦，而且喺呢邊都可以望到我哋一個山景啊！翻到嚟如果喺呢度煮下飯嘅話，心情嘅話都特別放鬆嘅。咁呢個單位見到嘛，業主啊呢啲拆家私啊呢啲都係直接送俾你嘅哦，所見即所得。咁我哋咧再入嚟房間呢一邊睇下先。咁可以見到啦，呢個咧係一個洗手間嚟嘅，都係整到乾濕分離嘅。第一間客房咧個景觀都係特別開揚嘅哦，望翻山景。呢一間第二間客房咧係朝翻南向嘅，而且咧佢係3間客房咧都係整咗一個衣櫃俾你嘅，到時嘅話自己再買啲床就可以住入嚟啦。咁我哋咧最後咧嚟睇下主人房嘅一個空間。咁佢主人房咧係一個套間嘅一個設計，咁成個主人房咧差唔多咧就有成18個平方嘅，而且呢邊咧都係朝翻南向哦，同埋咧都係有送咗櫃俾你嘅。咁呢個戶型咧我哋就已經體驗啦。咁目前咧業主佢放嘅價錢咧係只需總價嘅話係106萬就 OK 啦。咁首期嘅話都係10幾萬就可以買到呢種4房哦，唔知你心唔心喐哦？咁都對呢個單位感興趣嘅話呢，就可以聯絡小林帶你現場睇下啦。呢一間房想了解嘅直接揾我啦。